師母啊，咁咧喺上一節咧，慧賢女人心咧，你又講到你位嘅姊妹啦，佢中風之後咧，有好大個啟發，咁令到我想到我另外一位嘅姊妹咧，都有類似一啲咁嘅經歷嘅。咁其實咧呢位姊妹咧，即係我而家識佢嘅時候，佢當然係好謙卑、好即係好順服嘅一個女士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佢同我分享到嘅時候咧，佢話佢以前咧唔係咁樣嘅，佢以前咧會真係睇唔起人嘅。因為可能佢自己真係去話好聰明啦，佢真係都會自覺係好聰明，因為做啲功課啊或者做任何事咧都好快脆，同埋第一時間就攞到答案嘅，所以佢成日心裏邊咧都會覺得點解啲人咁鬼死蠢㗎？點解啲人咁鬼慢㗎？咁即係成日都係咁樣去鬧人。但係直至咧佢結婚啦，咁然後生咗兩個小朋友，但係兩個小朋友咧其實喺佢細個嘅時候咧，都被即係診斷咧，佢係呢個智力方面咧，係低於正常咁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好大嗰個嘅即係啟發到啊！佢話呢個神係咪正正同佢喺佢自己嘅人生當中刮一個大巴掌咧？咁佢會覺得。咁佢話：我從來都唔知道去謙卑啊！直至即係當佢自己面對湊呢兩個細蚊仔嘅時候。佢話神真係一個好好嘅教導，佢話讓我哋體會到，當你自己擁有好多嘢嘅時候咧，哇！你真係唔好以為真係好似頭先師母你所講話理所當然嘅，即係話哇！你以為你自己擁有嘅嘢係你自己一開始無緣無故地擁有咩咁？咁所以咧，佢話有咗呢兩個小朋友，佢都亦都即係識得謙卑兩個字，而佢個改寫佢人生睇法啦、做事啦各方面嘅嘢。咁嗱，當然啦，你認識呢位嘅朋友咧嚇，咁佢就會從一個角度就係即係生咗兩個智力有問題嘅細路哥咧嚇，就帶俾佢一個好大嘅提醒，就係咧應該就係唔好咁驕傲啦嚇，即係要謙卑啲做人啦嚇，咁就感恩過去所擁有好嘅一切，咁但係而家咧嚇有兩個咧智力有問題嘅細路，咁只能夠就係話咧係盡佢個能力咧好好嘅去即係湊養佢哋，係咪？咁嗱，同樣就好似咧叫做半杯水嘅哲學啊，係半杯水嘅哲學咧，咁我唔知道咧，我哋嘅朋友們咧，當你咧嚇擁有半杯水嘅時候，你會點睇咧？有人就係話：哎呀，弊啦，我冇咗半杯水，唔係咯，得翻半杯咁樣埋怨咯，係咪？但係有人就會從另一個角度就係啦，好在我仲有半杯水。咁正如咧，就係好似你認識嘅朋友咁樣咧。佢生咗兩個咧有問題嘅細路哥咧，其實佢可以係咧埋怨啊。係啊，哇！點解我人生去到呢個 point 度先至整兩件咁嘅嘢啊？係啊，佢可以係放棄自己啊，佢可以即係送咗俾人都唔頂，係咪嚇？但係咧，佢好接受，並且咧就係咧係要好好嘅去培育呢兩個嘅細路哥。咁即係話佢係從積極嘅角度，反而咧佢喺度咧係反省自己，就係咧係咪過去咧佢自己太過驕傲，唔明白咧人嘅困難啊軟弱。咁今日咧佢就成為咗一個唔單止咧係咧。喺湊細路嘅過程咧，佢自己都成長，磨練啦，磨練自己啦。咁自己嘅生命咧，亦都咧係提升咗啦。亦都唔係話咧從此咧就係繼續去睇唔起人啦。更加去明白咧其他人嘅疾苦。好似你頭先即係上一節講呢位姊妹咧，我都覺得佢非常之為佢感恩，就係話佢可以喺經歷過後，佢有啲回望到自己有不足嘅地方，或者佢整個嘅人生嘅睇法都好唔同啊嚇。係啊，佢咧都曾經咁樣同我分享啊。佢話咧而家咧就係神俾佢有一個嘅好體恤別人嘅心咯。佢話以前咧佢自以為自己有恩賜，咁咧佢就會同人咧去比較，同人去競爭。但係咧而家咧佢中風之後咧，佢就覺得咧，唉，有咩競爭啊？即係自己都爭唔到啦嚇。咁開始咧就係咧覺得自己唔應該有呢一種嘅驕傲嘅心。佢以往就係覺得自己覺得咧即係驕傲啊嘛，所以咧就一定會贏人嘅，同埋又睇唔起人啦，可能係啦。咁但係而家咧佢話佢好感恩，雖然咧身體有軟弱啦，有
病患啦嚇。嗯咁但係咧，佢而家咧更加懂得謙卑。係啊，咁咧特別咧頭先同你傾開偈咧，就好多時咧有啲人佢自己都會講話啊嗰陣時咧係覺得自己係神啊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咁我啱啱咧喺上幾個星期咧，我聽到嘅時候咧牧師亦都講咗一篇道咧，就話原來我哋好多時弟兄姊妹喺教會裏面弟兄姊妹咧，都以為自己係神㗎。哇！我覺得嗰一堂嘅道咧，讓我好大嘅反省啊，就係話究竟我哋所行嘅、所做嘅，係咪以為我哋做足晒自己以為所做嘅嘢，我哋就係等於神呢？哇！其實啱啱就正如相反喎。係啊，真係咁即係同樣咧，我認識呢位嘅姊妹啦嚇，嗯佢自己以前都覺得自己係神嚟嘅，不過咧嚇，即係咧人生經歷咗咁多嘢嘅時候，佢先至明白原來咧係神先有呢種改變嘅能力，改變咗佢係嚇。咁所以咧，凡係咧係謙卑喺神面前嘅人咧嚇，生命都會有改變嘅。係啊，同埋咧，當佢評價人哋嘅時候咧，自己即刻有好大嘅提醒啊！究竟邊個先有資格去評論別人？邊個嘅屬靈啊嘅生命係點咧？其實只有神一個嘅啫喎。仲有咧，佢嘅經歷係乜嘢咧？佢話咧，從前咧就係咧自以為義嘅。係。佢話而家咧先至知道，原來越自義咧係越傷害自己啊！呢個係佢咧即係一個好深嘅經歷啊！其實咧佢真係即係頭先我哋所講嘅咧，都係對自己一個好大嘅提醒嘅，係嘛？因為我哋其實做人每一日都可能會有一啲唔啱嘅地方嘅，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喺思想上啦，或者行為上咧，都會有一個提醒自己，人始終係有個 limitation，人係冇咁有限制嘅，我哋始終係唔係一個完美嘅人。你講開咧有限啦，人嘅限制咧，我真係有一個好深感嘅經歷啊！係我有一次咧，我喺地中海地區，我喺咧以色列一間嘅酒店，咁我就住喺好高嘅樓層，咁嗰個嘅房間咧就可以望到成個嘅地中海嘅。咁當時咧已經係食完飯啦，已經天黑㗎啦。我就自己咧就係準備要休息啊，有個 balcony 喎，梗係要出去望下啦。哇！望見嗰個嘅漆黑嘅大海啊，因為已經係夜深啦嘛。哇！望見嗰個浩瀚無邊嘅大海咧，我心裏邊咧突然間就好有一種嘅感受啊。我就覺得咧，哇！神嘅創造真係好偉大，人係好渺小啊，好似個大海咁樣。人唔好覺得自己咧係好似了不起啊！一個大海咧，我哋可以好好享受。但係咧，如果一個大浪冚埋嚟嘅時候咧，人係敵唔過呢啲大海呢啲嘅海浪嗰種嘅威力。係啊，我覺得特別咧，當我哋去到大自然嘅地方當中咧，俾呢個大自然擁抱當中咧，我就會覺得真係人真係好渺小啊！當就算你自己以為好叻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只係一個微塵嘅啫。咁不過咧，我亦都曾經唱過一首歌咧，好好啊，佢叫做《恩典的記號》啊。佢就係講咧，佢話我哋企喺大海邊咧，先至發現自己係幾咁渺小；登上最高嘅山，先至發現天有幾高。浩瀚嘅宇宙裏邊，我哋真係微不足道，好似灰塵消失咗都冇人知道。但係咧，呢首歌繼續講，佢話夜空嘅星星彷彿好似喺度對我微笑，靜聲嘅輕聲嘅告訴我，一切佢都睇見啦。我所有嘅掙扎，所有嘅軟弱同埋跌倒，將成為主恩典嘅記號。